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Kelly 啊，歡迎你回家。前一段時間咧，有啲朋友仔問我，御龍山呢邊咧有冇啲筍呢個盤啊，6000零蚊單價嗰啲啊？我前一段時間咧確實真係冇嘅，但係而家有一套出咗嚟。呢個單位唔單止筍啊，而且佢嘅景觀都係非常之好，得房率係非常之高嘅嚇。佢係80幾萬可以買到4房3次咁多㗎，而且樓層都非常之唔錯嘅喎。嗱，我哋呢度呢，呢個屋苑總共係4棟啦，佢分別有2棟係金色過嶺嘅，咁啊另外2棟呢係屬於明荃高1期嘅。呢度個綠化率咧係非常之高嘅，而且呢度嘅視野咧係非常之唔錯。咁我哋呢度落去樓下咧就有車可以返到我哋香港荃灣太子咧。咁隔離呢度咧就有新鮮超市咧，同埋咧我哋成條正街啊90%幾嘅商鋪已經係開好晒噶啦，所以佢嘅配套應有盡有嘅嚇。咁我哋嘅衣食住行咧都非常之方便啦，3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三甲醫院、中山溫泉、高爾夫球場啦。咁我哋半個鐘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咁我哋而家咧欣賞下我哋嘅園林景觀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呢個單位呢個露台呢度啦。咁我哋首先望出去睇下景觀先。咁我哋今日天氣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咁佢可以睇到個藍天同白雲啦。我哋望過去嗰邊呢，就係我哋高爾夫球嘅山景同埋金色過嶺嘅別墅景觀啦，包括我哋明荃谷嘅別墅景觀都可以睇到嘅，仲可以睇到河流嘅景觀㗎。咁我哋先睇下我哋入邊嘅佈局啦。而家咧就可以見到咧，業主將啲家私家電咧就搬清晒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原開發商嘅裝修啦。咁佢雖然係有10幾年啦，但係佢保養咧都非常之唔錯，佢質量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呢度係餐客一體嘅廳啦，呢邊咧就係入戶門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我哋可以見到個廚房個櫥櫃咧都非常之唔錯喎，啲質量其實你可以保留嘅，如果係唔嫌棄嘅話，都唔需要改噶啦。咁啊有啲客人咧就中意咧個廚房大嘅話咧，就會將呢個露台推出嚟封咗窗佢，個廚房啊非常之大噶啦。跟住鏡頭我哋睇下休息個區域嗰度啦。咁我哋休息區域呢度咧就有4個房、2個套間嘅，3個洗手間嚇。咁入到嚟呢度第一個客房啦。第一個客房大概都係12個房左右，佢景觀咧同個露台係一樣嘅。跟住咧呢邊就係客廁啦，客廁佢係做到乾濕分離嘅。沿住鏡頭過到嚟呢邊第2個客房，咁我哋第2個客房同樣一個景觀，咁佢嘅空間咧同第1個客房差唔多啦。咁呢度就係第3個房啦，呢個係套間嚟嘅。咁我哋呢個套間嘅空間咧都係差唔多咁大，大概都係12個方，咁啊加埋個洗手間都差唔多去到20個方左右噶啦。咁佢大有個飄窗啦，超大個採光窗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佢嘅套間嘅位置啦，入邊有個洗手間做到乾濕分離嘅。跟住鏡頭我哋睇落嚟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入到嚟咧就係一個套間，呢個套廁咧佢個洗手盆咧可以改成一個雙洗手盆嘅，同樣佢係放咗個浴缸啦。咁我哋休息區域呢度咧，哇！你睇下啲採光，呢邊係東南向啊，唔記得講下，即係我哋露台啊同埋3個房嘅朝向都係東南向嘅，景觀係非常之開揚嚇。而家咧10點鐘嘅時間啦，太陽係走到嚟呢度嘅，所以咧佢唔會話驚潮濕啊咁樣。東南向係我哋最靚仔嘅朝向啦。呢個房咁大啦，佢可以放到2.2米嘅床，3邊落床位完全冇問題㗎。
我哋啱先咧簡單欣賞咗整套單位嘅佈局啦。其實呢個單位係非常之實用嘅。咁我哋個廳嘅話，如果唔需要4個房咧，個廳 book 咗第一個房嚟講，係可以做到一個橫廳嘅設計嘅，會更加舒適啦，更加寬敞啦，係咪？而且咧呢個單位嘅通風效果係非常之好嘅。我行到門口呢度咧，啲風呼呼聲咁樣吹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係133方嘅，4房3廁2套間，total 緊需要係89萬8嘅啫。感興趣嘅朋友仔，快啲約 Kelly 睇房啦喎！呢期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。